係思想出咗軌啊！思想出咗軌啊？係點出發？係咁樣嘅。咁我咧就係即係我思想出軌，但係我就唔係肉體出軌。我想同你講下，睇下我老公佢可唔可以原諒我？你點解要思想出軌啊？哎呀，我都唔識點講咧。點解啊？你思想點解要出軌啊？你點出發啊？哎呀，我見到身邊啲同事咧，個個都經常出去玩，咁我自己一個人閒閒啲，成日諗啲嘢，咁見到人哋有人關心，我自己咧一個人又覺得好似唔係經常一個人都係獨來獨往咁啊，揾個網友啊傾下偈啊咁樣，咁我都唔知點解就思想就出咗軌咁樣咯。咁點出發咧？你講俾我知先得㗎。係咁樣嘅，咁就今年嘅舊年嘅年尾嗰陣時咧，咁就我老公咧，佢咧就發現咗我同同個網友聊天，咁後尾咧佢就咩都就睇咗到我啲電腦啊嗰啲微信嗰啲信息，咁就認住我同佢有路啦。咁你有冇路啫？咁其實你講咗啲乜嘢啫入邊？我咧就同個網友見咗面，見咗面咧咁點解要見面啊？佢個網友咧就約咗我出去入咗間房度。點解你要入去間房？點解？入咗間房就同我佢就摸咗我。佢摸咗我。小心啲哦。你身邊有冇人啊？好危險喎！講呢啲嘢。咁我咧就佢摸咗我，同我講咗啲係乜鬼啫？講咗啲我有啲核突嘅嘢咯，即係講好曖昧嗰啲咧。咁我就佢仲攞個手篤我下邊嗰度，咁你就低咗嗰度。咁我就突然間就清醒咗啦。我清醒咗之後，我就想扯嘛，我就想走，咁佢就唔俾啦。咁我後尾咧，我趁住佢沖涼嗰陣，我就走咗啦。走咗後尾咧，佢就經常發啲信息俾我啦，發啲信息俾我，發啲好核突嘅嘢俾我。咁我就未刪得切啊嘛，咁就俾我老公睇到，佢就認定咗我出軌啊！佢又睇啲又唔睇啲，又未睇晒，就一口就咬定我。我又同佢解釋，佢又唔信。哎呀，我都唔知點啊！佢就話要離婚啦。今年從舊年嘅年28就到今日咧就初9噶啦嘛。佢話聽日就要同我去離婚啦。咁你話小雨姐姐，你話我點辦啊？我點算啊？其實我聽你把聲我真係我發誓我冇嗰個肉體出軌㗎，我只係精神上只係見咗一面嗰個。唔係，我問呢個問題，你唔使咁急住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絕經未㗎？唔係，我意思係問咧，你仲有冇經期啊？有嘅係咪？有嘅。咁問題係，你話你精神上出咗軌，你冇肉體冇出軌，咁你等等我先啦，菠蘿包你問下我啦，我驚住我違規嘅講到。阿菠蘿包你講。小燕姐姐好。阿姨啊。姨嚟關咩姨咯？得出嚟個。姨。我唔識你啊，我都唔信你啦。何況嗰個係你老公啊。其實你係咪搞咗啦？
冇，我發誓冇，真係冇嘅。我實話實說，真係冇嘅。唔係啊，你俾佢睇到啲乜嘢相啊？喺微信嗰度，微微嗰度。係嗰個渣男發咗啲係好核突嘅嘢喺電腦嗰度、微信嗰度，咁我老公咧佢就睇到我微信我嗰陣時，佢因為覺得佢好核突，我就刪到啲又未完全刪晒嘛，咁佢就睇到啲又未睇到，未完全睇晒喎，咁佢就一口就咬定我係出軌啦。嗱，嗰個核突佬咧，影嗰啲嘢咧，一定有啲證據嘅，影到你啲褲啊，有冇影到你啲衫啊？喺側邊啊？佢咧就係比如講佢係截圖嗰啲咩網上人哋睇到人哋嗰啲露體嗰啲啊，佢就發喺電腦個微信嗰度咯。嗱，你睇清，你一陣間咧翻落去睇清楚嗰啲相，有冇你啲衫啊、你對鞋啊、你條褲啊？如果唔係你老公咧，淨係睇嗰個西咧，冇理由認得出係你嘅，除非嗰隻西咧唔係我嘅，有記號，完全冇嘅，係我自己個嘢喺嗰間房嗰度嘅，嗰個渣男咧係拍佢係好多都係喺電腦或者係截圖咁，我都唔知係佢係咪係喺邊度揾你嘅。我發誓嗰啲嘢完全唔係我嘅。你嗰個西嗰度咧有冇啲記號啊？冇嘅。一冇理由你老公一睇就知道係你嘅噃。菠蘿包你咁壞嘅呢個人。哥哥，我都唔係好壞啫，你講啦。姐姐手指篤都算係肉體出軌㗎。你自己講噶，佢係隔住條褲嘅，唔係俾我冇俾佢除豆褲嘅。啱先都已經話篤咗咯。你自己講嘅咯。佢摸啊，佢用手摸我下邊下體嗰度，我係着住褲嘅，冇摸到入邊去過。啱啦，所以我頭先問你有冇嗰啲相，有冇你嗰條褲，有冇你對鞋喺度？你老公而家睇到啲相就係見到你條褲喺度，見到你對鞋喺度，咪講一定係即係對號入座咁啊，已經覺得係你有做咯。你冇做，我知道你冇做。但係你老公嗰個思維已經第一時間諗到，哇！我老婆嗰條褲喎喺度喎，係咪我老婆咧？講鹹嘢上嚟啫。嗱，你咁樣啦，嗱，咁我冇除豆褲喎，我冇除豆，佢冇。你跟人哋去嗰個8308已經唔係你話死都唔認，我哋都冇你符嘅。你咁樣啦，其實咧，我係完全相信你嘅，我真係完全相信你嘅。你咁樣，你約你老公上嚟，我哋一齊針佢，搵個時間，聽日晚上。佢而家好多日都冇翻嚟啦。你可以回關我，然之後俾個 number 睇下約下你個老公願唔願意上嚟，一齊傾傾。佢好多日冇翻嚟啦，我搵唔到佢啊，打電話又唔聽。你俾咗我睇下佢願唔願意連上嚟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聽日應該都要去民政局噶啦，講真啦。你老公有家姐、有老豆、有老母噶嘛，你咪搵佢哋而搵佢咯。其實咧，我都相信阿姐姐嘅，姐姐應該係趁個男嘅去沖涼嘅時候咧，然之後自己清醒翻，然之後可能真係咁做嘅。但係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個手指係篤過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豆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啊。佢冇做到，佢就無端做乜嘢啊？走去沖涼啊？唔係，有啲人佢會即沖完涼先噶嘛。係啊，因為有啲人咧，我就係趁住佢沖涼嗰時走噶。係啊，因為佢有啲人咧，佢驚住自己咧，A 面啊，即係屙咗尿 A 面啊，咁樣條遮咧縮縮啊咁樣嘅。咁咧，因為咧係好難嘅，有啲人好邋遢嘅，有啲人真係嘅。係啊，好似有時阿小圓咁樣翹住隻腳坐喺度嘅咁樣。依家邊個都搵唔到佢，成家人都搵唔到佢啊！佢匿埋啦，我都唔知去邊度搵佢。話初10就要同我離婚喎。我聽日晚上你唔好去嚟住，你聽晚睇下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先。你唯有搵到你老公先嘅啫。好，咁我聽晚我再連你啊，小婉姐姐。
你有人話你話人哋把聲老，你唔好問人哋幾多歲好唔好？你唔好講啊，姐姐，你一講啲人又知道你喺邊度噶啦。反正人哋未停水停電就係啦。係啊，我就係唔明白你咯，啊姐姐，我真係唔明白你點解你要思想出軌咧？你思想出軌可以出軌，唔係可以，你思想出軌就出軌咧，你做乜要走去見面嘅啫？一入308咧就會好危險噶啦，孤男寡女共處一室，阿叔必有損失。阿姨啊，你得閒咧開下電腦睇下嗰啲片就算啦，下次。菠蘿包可能好多。嗱，唔好講乜嘢片喎，喺呢度封嘅喎。嗱，係啊，我知道啊，所以咪片咯。你思想出，你唔單止思想出軌嘅啦，姐姐。總之咧，摸過都係身體上邊。肉體都算㗎，肉體都算㗎。你明唔明啊？咁缺，我着住褲隔住褲㗎，我發現我清醒嗰陣時，我已經走啦，我冇。所以頭先喺我喺落邊嘅時候去過。所以頭先我喺落邊啲笑到我死㗎啦。一直就認住我係思想係。唔單止思想出軌咯，我自己認為我就係認住係自己思想出軌，大缺就認住我就係已經係出軌噶啦。哎呀，姐姐算㗎，咩解釋佢都唔俾我，都唔算聽。㗎咯。你老公都好咯，俾個時間你，俾咗我啊，的揼啊，已經走咗去民政局啦。應該冇嘅，我覺得佢應該冇肉體出軌嘅，冇嘅，即係冇。我發誓冇，真係冇嘅。小圓咩啊？咁你哋覺得有冇算啊？咁佢哋兩個咧冇穿插埋一齊嘅，之後咧就咁乜嘅啫，乜算唔算啊？我哋3個講咩都冇用，最緊要佢老公原諒佢。吓？你咧聽日如果咧你老公連上嚟，你就滴2滴眼淚，哎下你老公，唔好喺度。嗱，呢個係邊個啊？嗱，呢個小五哥，實際你已經搞咗，咁人哋冇搞嘅，你唔好屈人哋啊！你咁屈下咧，到時候真係屈打成招咁點算啊？嗱，我聽朝早開唔到播，因為我要走佬噶啦吓。嗱，有啲人係中意沖咗涼先嘅。呢個叫小頭貓啊！嗱，我咁樣啊，因為我聽日咧我要捉雞啊，要捉幾隻雞翻去啊。